之前同我講咗好多次咧，都係好似同黃有關，我唔可以咁講啦，係咪先？咁當然啦，一講黃通政府，不外乎黃賭毒，係咪先？咁頭先節目之前即係試咪頭都傾過下啦，通常係咯，點解即係黃賭毒通常咁點解咁啱就係即係扯上關係？即係唔理你係傳統嘅中國文化啊，或者外邊啦，可能都係啦，即係毒就未必啦，但黃賭一樣嘢咧，即係往往係會扯上關係。當然其實唔難，即係唔難理解嘅。即係始終呢啲我哋一般人叫偏門啦，即係唔係外邊公開進行嘅嘢。咁即係話閂埋門，你做乜嘢正常人哋管理，人哋睇你唔到。於是咧即係可能黃賭毒咁樣集中埋一處咁樣就會可以做到嘅嘢啦。咁頭先試咪時候咧，即係我有提到食呢樣嘢啦。咁當然啦，啱啱點解我提到我啱攞呢啲嚟做個引子咧？咁當然即係亦都可以方便大家做個思想上嘅交流醖釀啦。即係譬如今後仲有啲咩題目想講啊，或者咩亦都不妨可以喺下邊留言俾個建議嚇。咁我再搜集下啲資料，即係同大家做個即係公開嘅分享啦、回望啦嚇。咁今次同大家回望啲乜嘢咧嚇？咁同回望邊樣嘢咧？咁就係讀嘅，直頭講就係賭因為始終我哋香港即係大灣區廣東省隔離澳門梳打浮係咪先？即係冇可能賭無關，但偏偏香港咧，即係如果唔計今時今日唔計賭波啊、賭馬六合彩呢啲咧，基本或者你麻雀館賭錢咧，基本上就禁唔到嘅即係屋企唔計啦屋企屋企你賭錢，你玩 show hand 都唔呢啲都唔係公眾隧道啦，係咪先咁佢嗰個咁係啦，勁暗碼底嘅嘢咧，就往往同呢有關。咁但係咧又要人不知除非己莫為啦。你即係家戶戶做啲嘢咧，其實外邊一定知嘅嘛。好啦，回望翻譬如你以前嘅時候咧，咁就算你係呢啲係暗碼底定咩，其實官府會唔會知？當然會知。咁亦都會有嗰個所謂管制或者乜嘢，必然呢啲係即係試咪之前大家咁樣傾偈嘅時候咧，大家都會聯想到嘅嘢，咁所以就不妨同大家就講即係賭呢樣嘢啦，係咪先咁其實見緊黃賭毒應該會冚埋一齊啦，去翻呢條咁嘅思考問題咁所以咧今日同大家講嘅咧，一開始我都會諗到要講翻點解呢啲有關係，尤其是賭錢同埋黃，即係色情事業呢樣嘢，即係點解即係偏會有關嘅？當然啦，唔係今時今日嘅事嘅，即係如果你查翻喺中國歷史上定乜嘢，其實當然好早之前就已經即係已經係有冧埋，即係好早已經係有冧埋出嚟㗎啦，係咪先？咁黃賭唔好話毒啦，頭先講即係中間其實加多樣食嘅呢幾樣嘢咧，係一定係冧埋一齊。以前都係咁。譬如我哋有時睇啲傳統嘅唐詩即係唐詩有啲詩句咧譬如好出名詩人陳三咁詩入邊都有幾句話啦有啲提到有啲賭博啦，而啲賭博咧即係隔離咧係有啲妓女同阿姑咧係喺度簇擁之下嘅，即係你會你咁樣你就會聯想到咧，即係可能你賭錢旁邊一定有條女翹住你啦，或者乜嘢，因為旁邊咧即係有件女幫你點打火機然後你跟人哋玩蘇氣，我咁樣講你知道講緊邊個場面啦後生仔始終後生仔都係急啲嗰個啦呢咁嘅經典場面係咯，咁換言之呢兩樣嘢咧，呢啲嘢一定會往往會即係冧埋一齊嘅，因為賭係一種玩意嚟噶嘛，係咪先一種一種技藝玩意嚟噶嘛，即係唔係話一開始就講話可以創業興家即係唔係講呢道理嘅，即係講呢道理咧，往往係即係講
道德教育啊，或者之後輸到窮窿窿就先要講嘅啫，係咪先？咁本來賭呢玩意就係一種技藝嚟噶嘛，技藝玩意係咪先？呢啲就往往會同即係食飯啦、妓女有關，係咪先？咁所以呢啲喺唐詩入邊，你係唔會揾到呢啲咁嘅詩句嘅。即係你都會睇你睇到往往咧都會喺宴席上面賭錢啦、食飯啦、陪飲啦呢啲往往咧妓女就係一個陪伴嘅角色，而呢啲場面發生咧，往往就喺妓寨嗰度會有咁所以呢啲根本係咯，你話唐詩你已經睇到啦，自古以嚟就已經有，係一個好經常發生嘅事嚟嘅，即係尤其是你會見到由明代之後咧。好多啲妓女等等咧，已經唔係話企喺你旁邊陪你賭啦，而係都要識得去賭，識得去玩呢啲玩意咁當然啦，當初咧其實係連良家婦女咧，其實都識賭錢嘅，其實一啲都唔出奇嘅，即係唔係話唐伯虎點秋香本身識賭錢，本身好多良家婦女都係識賭錢嘅即係我哋即係一個。宋朝嘅詞人李清照即係你網上查 Google 咧，你會甚至會形容到有啲人嘅形容詞咧，即係今時今日形容佢係賭神嚟嘅即係因為唔單止講詞啦，係咪先？甚至會教你點賭錢，同你分享賭錢嘅即係有啲文字同你分享賭錢嘅嘢所以有啲人形容咧，李清照詞又叻，賭錢又叻。咁其實當然啦，李清照係良家婦女咁啦即係我呢度就咁一個例子，就反映到俾大家聽，就係話係啦，即係以前咧，本身女性賭錢咧係一啲都唔出奇嘅，只不過你喺頭先講啦，唐代詩句你會見到往往或者好多歷來嘅詩句詞都會見到妓女會喺旁邊陪你賭，但係明代之後咧，即係要學識埋賭，瞓身賭埋一份咁當然啦，呢個你嗰個原因你都可以想象到嘅。其實最主要嘅原因助興，係咪先？即係你始終喺即係喺個場所或者妓院入邊，即係發展呢啲講嚟講去就係做多門生意啫嘛。當然，而所謂做多門生意，更主要嘅業務就係等人幫襯你旁邊嗰件，可以即係令到興起，出得起錢，可以沖銷一晚啫嘛。係咪？呢個就係最主要嗰個目的。咁所以譬如咧，往往會見到好多嘅即係清代民國等等，通常講呢啲嘅妓仔妓女呢啲咧，通常都會講埋賭錢嘅即係亦都會講埋佢哋去學藝嘅時候咧，即係一定學埋佢識得賭即係之前咧咁即係咁，我有篇文字應該係幾年前嘅，即係講即係唐西紅牌阿姑咧嗰啲嘅技藝入邊咧，其中就亦都有提到嘅，即係嗰個麻雀天九等等咧，點解要識？就係方便陪個客助興啊嘛，係咪先？因為你咁陪個客，你乜都唔識嘅話咧，其實俾你係賭錢嗰個咁你翹住我做乜嘢破衰我係咪先？咁所以呢樣係一個唔難理解嘅。咁而呢類而類似呢啲嘅，頭先啱啱我講到啦，呢個文字咧喺清代類鈔嗰度，娼妓類入邊咧就已經提即係有一兩節文字其實都會就係都會提到啦。往往咧你賭錢嘅時候咧，即係難免一定有酒水飲食嘅。係咪？呢啲最多咪免費咯，即係最主要，就想你幫襯隔離陪你賭緊嗰個妓女啊嘛。頭先我就提到呢樣嘢啦，即係喺嗰個係咯清代類鈔，譬如講蕪湖呢段古仔啦，又或者講即係投其所好呢段文字，其實最主要就係講啱啱我講嘅嗰個意思。咁就由呢度咧，其實睇到咧即係當中嘅嗰個關係啦，講嚟講去就係要一個助興，連咗個氣氛，咁於是先會抌得更加多啲噶嘛。正如清代類鈔講啦，係咪先？即係咁樣賭法咧，就無不傾家蕩，即係無不傾家蕩產噶啦，真係
而賭錢嘅時候通常有記喺旁邊咁係咁就係呢一個嘅咁嘅嗰個意思啦咁而呢個咁嘅意思咧，我哋喺回望翻，我哋睇翻喺香港啦、澳門啦嘅歷史或者今時今日咧，你就唔難去想像咧點解往往賭場附近可能酒店咁嗰種附近咧，點解一定有啲即係企到啲姐姐仔咁出門即係騰空露臂嘅姐姐仔喺你面前晃嚟晃去咁樣出門嘅咧咁大概即係喺古代又好，睇今日現實又好咧你就可以解釋到呢啲咁嗰個原因咁就先咁開咗個引子先啦，咁就下一節啦，咁再同大家即係講翻，即係再講細啲，即係香港或者澳門等等嗰啲嘢。好，係咁先。